蓋先。唉，翻我哋 part two。但我而家我個飯咧到咗㗎啦，耶！嗱呢個啦，個好出名嘅和牛糊飯耶！佢一個推薦食法就係將所有飯畢晒去隔離呢個空碗啦，呢個空碗咧見到啊各位。之後咧就加啲湯入去，咁就變咗湯飯。我隔離我媽媽已經搞完呢個成隻蛋咯，唔好打圈啊！好啦，直接食啊！震啊嗰陣，好咁係啦。等陣推薦食法教你環節。好，我而家就係咁啲啦，拜拜。